歡迎翻到嚟心靈文化之跨代心連線，一齊深度探索心靈與人生嘅心事歌。我係主持人Joanne，我係副主持人喻群。今日咧，我哋就傾嘅主題係如何應對壓力同埋焦慮。壓力同埋焦慮，其實每個人咧都係會面對嘅問題嚟嘅噃。但係咧，唔同年齡嘅階段嘅人咧，感受嘅壓力係完全唔一樣嘅。係啊，即係咧就好似我呢個年紀咁樣面對嘅壓力咧，主要咧就係學業啦、考試同埋同儕嘅關係。有時候真係覺得，唉，透唔到氣。咁其實咧喺我呢一個階段咧，壓力咧一般嚟講啦，都係咧有更加多係嚟自於工作啊、家庭啊，又或者點樣去平衡兩者之間嘅關係咯。咁有時真係咧會覺得好攰嘅，但係咧呢啲壓力背後咧，亦都帶住一啲咧成長嘅契機㗎噃。所以咧，今日我哋咧就嚟傾下壓力咧，到底係點樣嚟？我哋又應該如何健康嘅方式去應對佢咧？咁我哋咧都仲會咧分享一啲實用嘅小技巧，例如話點樣去紓解焦慮、管理時間，去幫助大家咧更加輕鬆咁樣去面對生活當中嘅挑戰。希望呢一集咧就可以令大家學會正視壓力，同埋可以揾到適合自己嘅方式而去同佢共處。喻群啊，不如咁啊，你嚟先分享一下。其實咧，你覺得咧，你嘅學業壓力咧最大嘅時候喺幾時㗎？應該係考試之前，因為每次考試都會令到我覺得好焦慮啊。因為咧，你做乜笑啫？即係咧，唔理我有幾努力咧，但係不過都會覺得自己準備得唔夠好，尤其是係見寫呢一科，因為見寫係我最注重嘅一科啦，跟住同埋最中意嘅一科，所以壓力咧就會特別大咁樣咯。唔係咁兩樣嘢啦。咁第一樣嘢就係，咁你頭先話你覺得你見寫即係呢個科目裡面啦，你覺得壓力好大啦。咁其實當你有呢啲壓力嘅時候，你點樣去面對㗎？老實講咧，我有時咧就會去失眠啦，而跟住之後咧個腦咧就會失眠，就會去係啊，就會去失眠。個腦咧就會一直咧就喺度諗，如果考得唔好嘅話會點樣咧？但係不過咧，我後來發現咧，即係你就唔好，即係你就唔好太過成日過度諗呢件事咯，即係你可以分散啲注意力啦，就例如係聽下音樂啊，跟住可能睇下 YouTube 啊，跟住瞓下覺咁樣咧，就可以放鬆啲咯。同埋可能亦都係即係覺得，只不過係即係學我身邊嘅人都會有同我講過咧，即係咧考試只不過係佔你人生一個好少嘅一個部分啦。跟住就算中學嚟講咧，如果考試最重要就係 DSE 啦，跟住所以其實考試即係一個人生之中好少嘅部分，盡力就好咯，就會覺得。因為頭先咧，我頭先有提及到啦，有兩個部分啦。第一個就係你點樣面對呢啲嘅壓力啦。咁第二就係你話你尤其是你面對見寫呢一個科目，即係你中意嘅科目啦，你會覺得嘅最有壓力啦。咁其實呢一科係你咁多科，哇最優秀嘅一科嚟嘅喎。你呢一種覺得嘅你個壓力，唔係我想了解一下，你呢種嘅壓力你係嚟自於乜嘢咧？因為你唔，因為有啲人就係覺得，我咁多科裏面呢科係我最差，或者係尾咁樣，佢覺得哇唔得啊，好大壓力啊！但係呢科係最好嘅一科喎，咁你個壓力其實係點樣，同埋嚟自於邊度㗎？係嚟自於期望，因為咧即係其實唔係話可能即係爸爸媽咪啊、老師啊、同學對我嘅期望啦。咁當然教我見寫嘅老師都對我係有一定嘅期望㗎啦。跟住之後，但係即係最大期望係我自己咯。我覺得，因為我覺得即係見寫呢科我最中意啦。跟住之後亦都係最好啦。咁樣我就會覺得點解我啲嘢係識嘅，即係我全部都係識㗎啦。亦都係最中意呢一科，亦都係想佢考得好好咁樣啦。但係不過
點解就會可能就會出到嚟嘅成績就不如理想，咁我就會覺得我就會失望或者唔開心咁樣咯，即係但係如果即係我就係我嘅壓力啊，同埋就係我俾我自己嘅期望，就係我希望即係唔一定係要幾多分或以上，因為分數只不過係一個求學不是求分數。除咗求學不是求分數，只不過係一個同埋考第幾啊、成績嗰啲都係一個即係我可能可以形容佢一個官方嘅一個指標嚟嘅啫。但係不過就即係咁，你每次份卷可能呢份卷簡單啲，有啲卷難啲，咁即係我係會睇啲題目，咁我起碼覺得即係你對你嚟講分數係一個參考。係啊，我就覺得咁嗰啲題目我識做嘅，咁我就希望我可以全部做啱晒，或者可能8-9成會做啱晒啊咁樣咯。同埋我會希望每一次比一次更加進步咁樣咯。咁你個期望嚟自於乜嘢咧？因為頭先你話你對你嘅期望唔係嚟自於分數啊，因為你覺得嗰次嘅深淺亦都會影響個分數嚟嘅分數啊嘛，參考。咁你對你嘅期望係嚟自於？我期望係我識嘅題目啊嗰啲嘢咧，我係可以即係可以啱到8-9成或者全部啱晒咁樣咯。哦，OK。即係你覺得識嘅咁咧，就一定要做得最好咯。即係你唔識嘅話就盡量去溫咯，但係你即係我覺得如果你嗰個題目，即係我對每一科都係覺得你嗰個課題你係識嘅話，咁我就會想係做得啱咯。咦？咁我又問下你啦。咁其實你自己有冇探索過？你乜嘢原因咧？你最中意建社呢一科嘅？因為媽咪唔係，即係因為嗱，可能。我哋平時傾開偈嘅，可能媽咪遺傳啦，跟住之後又或者可能係由細到大媽咪都會講啦，同埋可能來自於我嘅經歷啦，跟住就可能會令到我覺得我想自己個人樂觀啲啦，想係正面啲啦，想係開心啲咁樣啦，跟住我就覺得建社呢一科咧，又有好多唔同嘅嘢啦，有心靈又好啦，關於呢個社會嘅又好啦，又跟住將各種情緒啊、各種唔知乜嘢疾病啊，全部都會有咁樣，跟住我就會覺得就有興趣咯，跟住我就會係想識晒佢，然後跟住之後我就會覺得會更加開心啲咯，即係會令到我樂觀嘅其中一個因素咯。咁其實喺呢一科裏面，即係我可唔可以咁樣去形容或者理解，就係你覺得咧建社呢科目入面嘅內容，對於你係一個好貼身嗰個生活啊。而呢一種貼身嘅生活咧，佢好似有包括到外內都有兼顧到咯，係咪啊？係啊。哦，OK。咁我又以下可能問一啲有少少敏感嘅一個問題。呢個問題咧就係你剛才提及到啦，就我問你點解你會中意建社呢一科啦？其實你覺得老師佔一個重唔重要嘅關鍵㗎？老師佔唔佔一個重要關鍵？即係話邊個教啊？哦，絕對有。願聞其詳。唔係，雖然佢而家教我建社個老師，佢唔係我最中意嗰個老師啦，但係不過都可以叫中意，同埋我同個老師本身係算係 friend 地咁樣嘅，跟住就因為我哋建社科嘅老師就有3個咁樣啦，跟住其中有2個都係今年有教我嘅，即係另外一個就教我公社科咁樣啦，跟住之後就第一個就係我完全唔識嘅一個阿 Sir 咁樣啦，但係就我覺得如果係即係我而家就係一個 Miss 教咁樣啦，即係同我熟嘅 Miss 啦，跟住其實因為佢都係比較講嘢都算係比較温柔啦，咁樣我都係中意啲温柔嘅，所以我聽佢講嘢咧，我就會可能會再專心少少啦咁樣啦，跟住所以就同埋因為我同佢都算熟咁樣，所以我可能我有啲嘢唔識嘅話，我就唔會對好似其他唔熟嘅老師咁樣咧，就想問，但係不過又唔夠膽問，即係我對住佢我就會可能我就會因為我同佢熟啊嘛，咁我就可以自然咁樣去問佢呢一個位我唔明咁樣究竟係點樣咁樣啦，跟住之後但係就如果係我嘅另外一位教我公社嘅阿 Sir 咁樣，佢就講嘢咧就比較大聲啲啦，跟住之後就但係其實佢都 OK， 我同佢唔算熟啦，但係不過都會有1-2句偈傾嘅，係啦，咁樣就同佢都 OK 啦，但係可能佢上堂佢講嘅嘢，我唔會好似我而家呢個 Miss 咁
專心咁樣啦。跟住之後就另外一位完全唔識嘅阿 Sir，如果佢教我嘅話，咁我就可能我就真係唔會去問佢問題咁樣咯。我就會可能自己上網 check 嘢，跟住可能自己揾答案，或者可能有啲位係即係可能網上嘅嘢同本來見死嘅主題拆嘅嘢唔啱都好，但係我就會溫上網嗰啲，我就可能真係唔識都好，因為就係唔太熟嘅話，就真係唔係好夠膽問咁樣咯。咁所以頭先咧聽你咁樣樣去講咧，你中意啦呢一個科目啦，咁其實咧嚟自於咧你對你自己嘅期望啦，呢個比較大一啲嘅。其次咧就係咧中唔中意個老師。係啦。咁我咁樣樣聽你講完，我相信6:4或者7:3比例啦。係咪大概咁上下？而你會覺得你對學業最大嘅壓力就係你對你自己嘅期望，即係覺得好想做，但係做唔好。係啦。係啦。咁我頭先聽你咧，就係你唔係覺得會做，你唔係覺得做唔到啦，你覺得做唔好咯。你想你有心目中你會覺得你要一次比一次進步一啲。而呢一個進步一啲咧，其實咧喺某個程度上咧，有啲咧你係你自己定義咯，我可唔可以咁樣理解？可以啊。係啦，你自己定義咯。咁其實呢一個咧，亦都係咧有一個我會覺得係一個好普遍嘅一個現象啦。咁有多呢家年輕人咧，佢都會咧對自己嘅期望咧會好高嘅喎。但係有時候咧，亦都會咧可能會唔記得咗咧，俾自己咧一啲喘息嘅空間啊。所以咧，無論點樣樣都好，我哋追求進步，我覺得係必須要嘅，即係必須要嘅。咁我哋咧喺之前嘅集數裏面咧，我哋都有提及過啊。如果當我哋處理一啲情緒，我哋可以點樣樣去面對啦？我哋點樣樣去處理啦？係啦。咁媽咪咧，你嘅壓力係來自於啲乜嘢㗎？咁其實我壓力咧，通常咧就係嚟自於例如話工作啦、家庭啦，同埋個人嘅平衡咯。因為其實個人呢一 part 咧，對於我個人嚟講咧，幾重要嘅。係啊，贊同。係啊，即係我工作同埋家庭咁，我相信咧呢一個咧就已經好明顯啦。係啦，好明顯。而至於個人上面咧，例如話學習啊，我自己嘅個人興趣啊，我自己要靜落嚟啊，俾空間啊，咁呢啲咧全部咧其實幾者之間咧，全部咧都需要一個去平衡㗎。有時候工作好忙，但係咧又要去，即係雖然你兩個長大啫，依家，咁你長大，就算你哋長大極。都係我嘅小朋友嘛，咁我成日即係你都知道嘅。咁頭先我哋有提及過嘅，其實你即係你同哥哥由細到大，我好在意嗰個陪啊，即係好在意啊，有冇陪到你哋咧？有冇陪伴你哋咧？養兒100歲，長憂99啊！唔係呢種又唔係長，唔係你諗下喎，又唔係喎，我唔係擔心你哋食飽未啊，着唔着得暖啊，即係呢啲又長憂99啫。但係唔即係我要嗰種陪，唔係咯。即係我成日都會，即係你哋好細個開始都成日問啊，你會唔會覺得媽咪冇陪你啊？你會唔會覺得你想去邊度啊？媽咪可以你話定俾我聽我安排時間去陪你哋啊！即係當例如話當我自己真係有段時間覺得好耐冇同你哋一齊啦，好想去陪你哋，但係咧我好忙喎，抽唔到時間，連自己個人時間都冇。咁喺呢啲時間壓力，我嘅壓力反而嚟自於喺呢啲位咯，喺呢啲位就會覺得啊，我一定要抽時間去陪下你哋。仲有喎，你同哥哥嘅興趣完全極端嘅，即係就算一家人出去，即係唔可以全部都陪咗咯。我好清楚知道㗎，即係只不過一家人一個活動咯。但係我係想。當我陪你嘅時候，我就陪你中意做嘅嘢咯。嗱，當係哥哥嘅時候，我點樣樣去陪哥哥，又係另外一個活動咯。哇，呢個我都係好出奇喎。你平時點陪哥哥㗎？你陪佢做運動？我啱啱想講，真係㗎？唔係，我啱啱想講陪哥哥有一樣嘢咧，好好嘅位咧，就係咧，我可以喺屋企陪，因為我可以幫佢按摩。呢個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好溫馨嘅一個嘅
互動嘅動作咁樣樣。係啊，因為喺呢段時間就會同哥哥傾偈啦。有時候我會知道嘅哥哥突然間咧，你哥哥會嘅喎，突然間好想食一樣嘢，佢會發信息俾我，媽咪我想食乜乜乜，咁我會陪佢去咯。例如話你哥哥就會咧，哇爆佢啲嘢添呢啲，含蓄。佢平時咧，佢想要啲咩佢比較含蓄噶嘛，即係佢好少話好直接去講嘅。咁我就會即係佢有時話我好想我對鞋，我可能咧遲啲要買啦。咁我知啦，其實佢想睇鞋，佢想買。咁我就會抽時間同佢去咯。係，即係例如話琴日或者前日啦，我咪同你講知道哥哥邊一日放假，我就話你係咪想去運動城啊？或者睇你想唔想去？你想去邊一個運動城？我就嚟問佢。咁媽咪就同佢去。安排咗一日嚟同佢去，即係會係咁咯。咁啊陪你，即係你要講好多嘢噶嘛，你好多嘢要講添噶嘛。咁喺呢個時候，可能我對你嘅陪伴咧，有啲咧就唔係一定要全部係一定要外出啦。可能又喺屋企，專心聽你講嘢。OK，咁你又會覺得陪咗你喎。咁有時陪你影下相咯，雖然你都唔滿意嗰啲相咁樣，有時咪陪你去食下嘢咯，即係等等呢啲咯。所以我對於陪伴呢一樣嘢咧，其實我幾在意咯。但係亦都有樣嘢好嘅就係我成日偷時間去陪你哋嘅，因為要陪你哋，我覺得唔需要時間好長嘅。偷時間係即係唔需要時間好長咯，但係咧係要嗰個質素啊。即係我覺得唔係要交個人喺度咯。不過咧，其實我覺得咧，即係就算你唔需要成日陪我哋啦，但係因為即係其實真係覺得咧，呢個阿媽咧真係唔係平時嘅阿媽，唔係平時個媽，唔係大多數嘅娘親。唔係啊，即係咧，媽咪咧係比較 open 啲嘅，即係可能點講好啊？咁有時可能哥哥去打波做運動，咁可能會比較夜翻啦，都可能有時11、2點啊，可能或者可能有時12點打後咁樣先會翻到嚟屋企噶嘛。跟住之後可能尤其是我有時會去追星咁樣啦。咁有時咧可能即係平時嗰啲阿媽咧，即係大多數嘅阿媽咧就會覺得。你得個10幾歲人仔啫喎，你打波打到咁晏先翻唔俾啦，或者可能你成日去追星你又唔知識咗啲咩人，你又唔知個環境點嘅，又雜唔雜嘅，嗰度又危唔危險嘅，跟住又會唔俾去咁樣嗰啲噶嘛。跟住但係不過媽咪咧又會俾我哋去追星啊，即係一個自由嘅追星啦，自由嘅去打波啊，做運動咁樣，只不過係要有翻個交代啊，跟住即係同佢講話我到啦，而家走啦，即係嗰啲就。OK 咁樣咯，跟住同埋咁我追星我會好開心啦，跟住之後阿哥打波咁佢都會好開心噶嘛，即係你就會係，我覺得呢個係另一類嘅支持，會令媽咪就會令到我哋覺得即係令到我開心嘅一個其中一樣嘢咯。因為我有啲朋友就係可能就係佢都想去追星，但係可能有時就係媽咪就唔會俾佢哋追星。就可能個太遠啊，或者可能個活動太晏啊，咁樣係咯。咦，咁樣真係我俾你咁樣去，咁其實都增進感情㗎喎。係㗎。咁係話你去多啲啦。唔係，因為其實都係嘅。我會覺得咧，就算每一個年齡層咧都有佢中意嘅嘢，我唔中意唔代表你唔中意咯。正等於我冇可能。咁當然我希望啦，你陪我一齊靜坐啦，你陪我，即係我而家好靜咁樣坐緊。我當然希望啦，但係我好清楚知道你係你，我係我，我要尊重你嘅時候，即係其實我一樣嘢咧，我覺得咧，我同你相處，我覺得有樣嘢我都會覺得好開心嘅，就係我覺得你尊重我嘅喜好啊，你亦都會尊重我嘅需要啊。咩意思咧？即係即係買嘢不在話下啦，買嘢你唔會催我啦，你會咧由得我慢慢睇啦。又或者係當我要空間嘅時候，你知道我真係要空間咯，唔係因為要趕你走啊點樣樣咯。
你會尊重我啊，你知道我需要一個寧靜嘅環境咯。例如話啊，我呢間我轉咗食全素，即係我會覺得即係其實咧呢一好似我哋越講越離題添，唔緊要啦。咁即係有樣嘢咧，我見到咧你兩個咧。我會覺得幾開心同埋幾感恩幾感謝你哋嘅一樣嘢，就係話媽咪食咗全素，但係咧每去餐廳嘅時候咧，其實你兩個咧好自動嘅喎，你有冇嘢食㗎？呢間你食得嘅咩？即係你好自然嘅喎。係啊，真係好自然㗎嘛。係喎，即係呢樣嘢咧，咁唔可以淨係得我食㗎嘛，咁你都要食嘢㗎嘛。係啦。即係我覺得咧呢一種嘅微細啊，我覺得好溫暖，我覺得好溫馨啊。媽咪啊，其實呢樣嘢咧，我哋都係跟你學㗎咋。因為其實你話我哋尊重你同事，咁你都係尊重緊我哋㗎嘛。係啊，呢個就係互相嘅尊重咯。哦，即係聽到真係開心啊！哇，真係啊，真係，我真係覺得，即係可能我同你哋去做呢一樣嘢嘅時候。即係我睇你哋中意食乜嘢，去帶你哋去食，或者陪伴你哋食，整俾你食。我冇刻意去諗你要回饋俾我嘅。即係可能我係因為係你哋咯，所以我去做咯。純粹係因為你哋咯咁樣。咁當你哋去做嘅時候，我好驚喜。其實我都講真㗎，我嗰種驚喜咧係直情好似好簡單一樣嘢，就係早幾日去。即係早幾日我哋去 supermarket 買嘢啦，跟住你哋買咗啲唔同嘅韓國拉麵啊，即係唔有黃色有紅色定唔知咩色，跟住係啦，即係個包裝啊，我冇限制你哋買咩啊嘛。跟住有一晚不你瞓咗啊，我翻到屋企，哥哥就打完波翻嚟自己煮宵夜，自己煮麵。煮完之後咧，哥哥又話俾我聽喎，佢話媽咪上次我哋買咧黃色嘅包裝嗰個韓國拉麵好好食喎，咁講，跟住我話係啊，咪佢話韓國拉麵好好食，我話係啊，跟住後尾佢話我話黃色定係紅色啊，跟住佢再睇啦，跟住佢話黃色咁樣樣，跟住後尾咧哥哥好自然咧就即刻咧喺廚房入面攞咗個包裝，自己後面睇成分喎，因為買咗兩款啊嘛，一個黃色一個紅色，佢自己睇喎，跟住佢話媽咪呢個你唔食得啊，有魚啊呢個，跟住之後再睇兩個。哎呀，媽咪呢個有豬，即係雖然咧，其實我都係唔食得嘅，但係咧呢個動作嗰種自然啊，會令我咧會覺得好開心、好感恩咯，即係咯，咁所以咧有個小插曲啊，頭先咧上媽咪公司嘅時候啦，跟住之後咧，因為就。媽咪咧就 WhatsApp 問我到邊咁我答咗去我到邊咁樣啦，跟住之後咧媽咪咧就話有個客人咧就啱啱上咗嚟喺度睇緊啲驗單，然後跟住之後咧係就叫我去可能買杯嘢飲嚟飲下，跟住之後先再上嚟咁樣啦。跟住之後我買完杯嘢飲準備上去嘅時候，我就問媽咪：我而家上嚟可以嗎？咁樣，然後跟住咧媽咪就可以啊咁樣，然後跟住之後咧我上嚟咧，咁媽咪咧就好驚喜，佢就話：你講啦。我唔係好記得我講乜啦，但係我意思就話：哇，妹妹你好有禮貌喎！你上嚟之前，你會再發多個信息俾我，問我可唔可以上嚟喎？跟住咧，我喺度就覺得，我平時好冇禮貌咩？唔係，所以我答你就係唔係，即係我覺得你買完就自己直接上嚟啦。但係你呢個係我會覺得係一個禮貌標準上面嘅一個尊重啊。即係呢一樣嘢，我頭先講下，我覺得好驚喜咯，係喜咯，唔係驚訝咯。OK，所以其實我哋咁樣樣聽得幾有趣，陪伴呢一樣嘢咧，嗱，我相信咧，我哋大家咧，我同你嘅對話裡面咧，大家都會聽得到，咦，原來我同你兩個之間嘅陪伴，有時候呢種陪咧，唔單止係肉體上，你去邊？我同你一齊去邊？你食乜嘢？同你一齊去。靈魂陪伴係我哋個心有陪伴啊！我支持你做個嘢，你覺得我都陪緊你。哇！你記得我要食啲乜嘢，我又覺得你陪緊我咯，幾 amazing 啊！嗬。好，
原來我哋話題已經扯開咗好遠啦。但係即係 anyway 啦，即係其實有多時咧，我哋即係呢個階段咧，嗰個壓力咧，有多時真係嚟自於咧平衡啊，因為真係要兼顧嘅嘢好多啊。咁當然啦，我以前即係以前啱啱出嚟社會啦，我講啱啱出嚟社會廿零歲嘅時候，一開始我都會咧要求咧自己咧做事嗰樣嘢咧要做到完美啊。咁其實咧，當咧樣樣嘢要做完美嘅時候咧，其實壓力一定會大嘅。咁其實邊有完美嘅啫？但係慢慢後嚟咧，即係你又要碰釘啊，又要撞下鐵板啊，你就會知道一個好重要嘅觀念，適當咁樣放手咯。雖然4個字，但係要做咧，亦都要一個歷程咯。適當放手4個字。咁當然啦，如果你話點樣適當放手，適當放手咁點啊？咁我要將你放手，即係你哋嘅照顧。咁媽咪開始咁忙啦，咁我就會將你哋嘅照顧俾咗姐姐咯。俾咗姐姐要放手，要信任佢咯。咁其實我都好感恩啦，姐姐已經照顧咗你16年啦。哇！真係管家嚟㗎，即係好感恩。管家係啊，我都話佢係管家嚟㗎咁樣，即係所以我好感恩啦，要識得放手啦，同埋咧要接受一啲咧唔一定完美咯。唔係即係其實當我要求所謂嘅完美嘅時候，其實就係內在裡面唔容許一啲嘢咯，咁樣。感覺你嘅壓力比我嘅更加沉重啊，因為咧你係涉及到整個嘅家庭咯。係啊，咁通常都係嘅。成年人嘅壓力咧，往往咧都係嚟自於咧係更加多嘅責任咯。咁其實所以當我一去睇到你同哥哥，其實有時候咧，我覺得你哋幾自由啊，即係我講嘅自由係個心自由啊。你哋可以即係其實你可以去追尋你中意嘅嘢咯。呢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可能呢方面就會比其他童年嘅青少年就會比較幸福同埋開心咯，因為可能平時青少年即係平常嗰啲青少年嘅家長咧，就可能就會呢一方面就可能會規管佢哋一啲嘢，即係可能例如咁你都知道唔好講追星先，因為追星可以有啲二 friend 去，有啲二 friend 唔去噶嘛。但係你打波咁你練波咁樣你可能你要打比賽，咁你有啲隊友又去，咁有時你阿媽又唔俾你去，咁又好似怪怪地啊嘛。因為咁你要比賽，你要練波噶嘛，咁樣咯，即係就會即係我哋會開心啲，同埋即係會自由啲咯，同埋係去做我哋中意做嘅嘢咯，同埋亦都知道媽咪係會支持我哋去做咯。係，咁當然啦，因為我覺得都係雙向嘅，咁。細個我成日都同你，唔係你哋細個，我成日同你哋講噶啦，就係話咁基本上你做咗你哋嘅責任嘅話咧，媽咪都好商量嘅，即係基本嗰條線你哋要做咗咯，咁樣咁我覺得 OK 嘅，咁所以啦，當我哋有多嘅時候，你越長大，一個人越長大，佢一定係有更多嘅責任噶，所以我一見你哋10幾歲，哇，我就會覺得見到你。就係喺呢個時候，我覺得你哋應該要去追尋你哋自己中意嘅嘢咯。依家仲有本錢咯。咁當然啦，講到話更多嘅責任啦，咁咧我都會咧喺個過程當中學識一啲方法啦。例如話點樣規劃時間啊，咁我覺得咧最重要咧就係留俾自己一啲放鬆嘅時間。咁樣咧先讓個壓力咧唔好堆積啊。到咧冇辦法去接受啊！有多時真係等於氣球，你泵啊，即係泵到爆咗啫嘛，咁樣。咁所以咧壓力咧係嚟自於咧，其實嚟自於好多好多，但係點樣多都好咧，我哋要分類都可以分到3大類嘅：內在嘅壓力、外在嘅壓力，同埋一啲環境嘅壓力。內在嘅壓力係啲乜嘢啊？內在嘅壓力，即係例如話，通常係我哋對自己嗰種期望啊，就係頭先你所講嘅咧。例如話，又或者話有多時候就係覺得自己唔好啊，覺得自己唔得啊，呢啲咪全部都係外在嘅壓力咯。而外在嘅壓力通常嚟自於咧係別人期望嘅，例如話老師啊、同學仔啊，又或者家人啊，呢啲就係外在嘅壓力咯。
咁環境嘅壓力咧？環境嘅壓力咧，咁就係指我哋冇辦法控制嘅外在嘅一啲因素啦，例如話早幾年嘅疫情啦，又或者一啲經濟狀況啦，又或者呢啲學校啊或者工作環境嘅一啲規定啊、啲規則啊、人際啊，呢啲就係外環境嘅壓力咯。咁我哋應該點樣去應對呢啲壓力啊？咁首先啦，我哋咧要學識點樣分類喎，我哋先要知道我哋面對呢個壓力係屬於我哋能夠控制，定係我哋冇辦法改變嘅。如果對於咧我哋咧冇辦法改變嘅壓力，例如話一啲外界嘅環境啊，我哋要學識接受咯。咁而對於咧能夠控制個部分咧，我哋就要點樣啊？我哋就要做一啲時間管理啊，或者做一啲嘅情緒調節等等啦。咁我哋咧先至可以咧採取一啲行動咧去改善一啲嘢咯。咁所以啦，我哋今日咧嗰個討論嘅核心啦，我哋講嘅內容裡面啦，咁我哋咧都有咧包括到我哋一齊去傾下一啲壓力同焦慮啊，同埋咧我都有講到一啲工作同埋生活嘅壓力嚟自嘅經驗啊，我哋亦都會有探討過咧壓力嘅來源啦，同埋咧對我哋咧健康應對壓力嘅一啲嘅方法啦。咁接落嚟啦，我哋咧就會分享一啲咧比較具體一啲咧舒緩解壓力嘅一啲嘅小技巧，去幫助咧大家咧更好咁樣咧去應對咧生活當中咧嘅挑戰。咁樣咧，第一個咧就係冥想啦。我呢排咧用緊呢個冥想嘅 app 啦，跟住之後咧，每日咧就10分鐘，眯埋隻眼咧就專心呼吸，感受心情咧就真係平靜咗好多嘅。其實係啊，冥想咧確切咧係一個咧好嘅方法嚟嘅。咁當然啦，運動咧亦都係咧你舒解壓力一個好好嘅方法。咁運動係咪一定要好劇烈啦？我覺得又唔需要咯。你可以例如話每日你都散下步啊，慢跑啊，或者跑步啊，又或者咧喺屋企做一啲簡單嘅瑜伽啊，或者伸展動作，我覺得已經好好嘅。仲有一啲時間嘅管理啦，我而家就用緊一個計劃表啦，咁樣咧就將每日需要做嘅嘢咧就列晒出嚟啦，咁樣咧就唔會覺得啲事咧堆埋一齊就好有壓力咁樣咯。咁其實咧仲有一個咧好重要嘅噃。就係咧，我哋咧要學識咧點樣去同人哋傾訴啦。當我哋咧覺得你自己嘅壓力咧可以講出嚟，咁我哋咧往往咧就會覺得咧會輕鬆好多㗎。咁今日啦，我哋咧就傾咗咧壓力同埋焦慮啦。咁希望咧能夠幫助到大家咧更加好咁樣去理解壓力喎，並且咧去揾到咧適合自己對應嘅方法。壓力咧雖然咧就會令到人哋唔係幾舒服啦，但係同時都係我哋成長嘅一部分嚟嘅，所以我哋咧就唔好驚壓力，我哋就要學習點樣即係同佢共處咁樣咯。咁亦都希望啦，大家能夠咧可以勇敢咁樣面對壓力，亦都咧記得咧留俾自己一啲嘅放鬆時間。如果你中意今日嘅節目嘅話咧，就唔好記得唔記得訂閱心靈文化啦，亦都歡迎你哋分享你哋嘅壓力故事。咁下一集咧，我哋就會傾下咧愛與被愛嘅能力。咁記得期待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